喺呢個羊仲多過人嘅地方，喺石坡上有羊，迷霧裏有羊，懸崖邊有羊，馬路上面都有羊。總之就周圍都係羊、羊、羊、羊同羊。除咗羊，呢度仲周圍都係瀑布。你以為要攀山涉水先睇到嘅瀑布，喺呢個地方就喺馬路旁邊就係瀑布、瀑布、瀑布、瀑布同埋瀑布。呢個人煙稀少、與世隔絕嘅地方叫做法羅群島。一次機緣巧合下，出發前2星期先決定買機票嘅旅程，人生第一次自駕遊，仲要同2位陌生人一齊去。到底呢7日6夜會係一個點樣嘅旅程？如果你唔知法羅群島喺邊，甚至聽都未聽過呢個名，唔緊要，就等我帶你一齊進入呢個神秘嘅世外桃源。